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正所謂咧，獨樂樂不如眾樂樂。今次咧唔係我自己去食嘢咧，帶埋我啲 friend 咧一齊去食。呢幾日咧嘅澳門非常之咁熱鬧，感謝澳門旅遊局咧搞咗咧今年好似差唔多係第3屆嘅澳門國際美食之都嘉年華。主場館咧喺漁人碼頭嘅羅馬廣場同埋晉麗大道，話明咧係國際美食啊嘛，真係好多嘅喎。嗱，有沙特阿拉伯啦、瑞典啦、巴西啦、墨西哥啦、泰國啦、土耳其啦，同埋意大利啦，仲有啲菲律賓啊、加拿大啊、中國內地等等，同埋佢咧沿途係好多食客區嘅，即係好多台 set up 晒啊，你係完全唔需要驚咧冇凳坐，同埋佢一直都有瓦遮頭，所以亦都唔使驚落雨，同埋始終喺嗰個晉麗大道。兩旁都係啲嘢食咧，之後再側邊就係啲坐嘅食客區，佢嗰個分佈咧係分佈得好清晰明顯。對比11月嗰個觀光潭美食節咧，就會比較，因為始終圓形咧又會比較分散。真係多謝旅遊局，因為咧佢越做越好。今年仲多咗個環球美酒廊，係靠住海邊區啦，氣氛係超好。我咧係俾歌聲咧帶動到入嚟，我哋一齊感受下個氣氛。唱埋廣東歌真係超級啱 feel 啦！中國嘅澳門檔咧都好吸引㗎喎，我都知咧，大家最關心就係價錢㗎啦。我係真心講，啲嘢超平，白酒炒蜆38蚊，係葡國餐廳嚟喎，葡國烤雞35蚊，6大博企嗰杯檸檬茶賣緊25蚊。佢個攤檔咧係一啲都唔馬虎，手沖咖啡都係68蚊 ，MGM 嗰個yogurt 杯30幾蚊，最後永利嘅咖啡都係賣20蚊啫。沿途又有音樂喎，係 jazz 表演。佢真係吹得好好聽，然之後咧，佢後邊個 backdrop 咧一啲都唔馬虎喎，令到佢係即係令到成個表演好認真啊！然之後啲攤檔咧全部都好靚咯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日咧 gather 啲 friend 一齊喺呢度咧係我最好嘅選擇。咁我咧就幫襯咗永利啦，買咗生果杯啦，同埋咧買 recipe 嘅大雞肉串啊！嗱，呢個雞肉串咧係25蚊，中人咧仲可以領個大串啊！哇！呢個係雞肉串，你試啊！肉汁鮮味咁。我哋有消費㗎，我哋有消費。唔靚我就你知。喂，搞錯啊！嘅自然啊！哇，好嫩喎！個第一啖應該係好嫩同埋好，佢冇香啊，係有薑啊！大到咧唔可以一口食晒咯。係咪有薑味啊？因為鐵板炒過咧，哇個雞肉串超。呢個係我好中意食呢一個老人牌沙甸魚咖喱檔，你冇食過？之前我喺書展已經試過喎。老人牌真係未食過喎。即係佢係另類嘅咖喱檔。嗱，我係即係呢個都見到幾大 size，唔係細 size 嘅咖喱檔。試先嚇。咁樣嚇，好足料嘅，個皮好薄。我覺得佢好食過傳統嘅咖喱檔咯，同埋佢會食到停咗口咯。少少鹹係咯，少少咖喱味，好邪我咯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原隻魷魚釀葡腸肉碎，賣相係咪好靚先？完全對得起個價錢，同埋超腍，一啲都唔會釀咗免治肉碎啊！哇，不得了！飲下我著先而家。葡腸哇，好嫩啊！個魷魚好脆好嫩，又脆，好係就係唔韌咯，一啲都唔韌。跟住埋嗰個 sauce 咧非常好。我而家係非常。再配埋杯涼茶咧，就真係收檔啦！Cap 低張相，記住至到3月29號，千祈唔好錯過。中意我條片就 like、share 同埋 follow 啦，拜拜！